好特別 buy Dell 一點咧，我想分享俾大家就係咧，佢嗰個點解市場爆得咁勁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呢度啊，佢咧你見到咧，佢一年咧攞600幾億美金嗰個AI server 生意，跟住2027年咧，佢而家直情又多咗400幾億啊！即係呢度啊，即係咧，其實佢而家佢淨係單最近呢一兩季咧，佢嗰個訂單量係好多，即係呢啲訂單量咧，市場就係我哋叫 leading indicator，即係領先指標嚟，因為你有呢啲訂單，你先會開始化做收入嘅。咁而佢最近嗰一季嘅訂單係加速得好勁，咁即係變咗我當 AI server 嗰 part，你會見到佢增長好勁啦。咁頭先我咪講有兩 part 嘅，咁而個人電腦嗰 part 咧，我記得我睇過就係話佢嗰個望一望佢嗱，佢仲有呢啲啦，咩嘢100億嘅回購啦，呢啲都好緊要，但係呢啲唔係即係唔係最重要，最重要係呢度啊，呢度我望下先，佢成本我記得佢話望一望下。睇下佢有冇講咩先，大家可以望下呢個新聞啦，之後自己再睇翻啦。我唔特別詳細解讀。我記得佢有講過就係話佢另外嗰 part 嗰個成本，佢淨係最尾會上升幾 percent 嘅啫。即係你可以見得出咧，佢做得好好啊！即係佢喺個人電腦嗰 part 咧，佢就成本控制得好好，同埋佢又透過提高個價格啦。即係令到我本身或者市場擴張嘅嘢就係話好驚佢嗰個儲存嗰個記憶體價格拉高，令到佢個成本侵蝕得好勁。咁結果佢就係發覺原來佢又唔係喎，又比想象中好啦。即係壞嘅冇想象中咁壞，好嘅又比想象中更加好。所以咧，佢個股價就喺星期五一夜急衝得好勁，你見啦。其實佢差唔多由頭升到落尾嘅。咁嗰陣有啲戰友啦，佢淨 short 佢啦。咁我就好搞笑，我同佢講下你 short 緊啊，調翻轉我買緊啊。咁原因就係我見到呢啲嘢，咁我包括喺 P 場我都冇好詳細分析。我想今日透過呢個直播就同大家，包括無論有俾錢冇俾錢都唔緊要，我都分享俾大家聽。我嘅睇法就係咁，即係基本上兩邊都超晒預期。如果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就快啲嚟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